咁大家好，咁我就係唔使講啦，睇呢個文圖你都知係謝先生和 AK 的主文喎。今次為咗可能劇情會，今次由攻方出生點係喺呢架船嗰度，好似型啲咁。咁好啦，咁啦。冇乜大改動嘅，只不過呢期就由16改成17啫，都冇乜大改動嘅。就係呢，受歡人數就多咗幾個啦，同埋呢度咁多武器，就係守方嘅，而攻方就喺度。所以守方行幾唔係皇家嘅，好難突破呢個重圍出嚟嘅。因為皇家小刀嗰個技係保護膜，同埋有個盾牌嘅，所以其他嚟入侵都可以保住一陣時嘅。咁就皇家入侵啦，而家就開始試下挑戰啦。咁呢有隻旗，你又或者可以等佢哋行走先，但係一定唔係個好辦法。講冇好係呢個就係相機嚟嘅啫，唔係相機係攝錄機。我係冇拍片器嘅，所以再話拍片請用拍片器嘅自動548。因為而家一隻手係攞住相機，所以好難操作。嗱，咁我就挑戰18，咁希望你哋就加入埋。新嚟嘅可以試下睇下呢個文會介紹先，咁淨係得7個啫，好慘。咁呢度呢，就我挑。人哋挑戰失敗，呢2個完全攻略係因為以前得我1、2個，但而家有成7個，咁你而家就冇人入嘅，希望大家就嚟入啦。sorry， 咁就啫，好啦，再見。嚟一次啊，係。